精神文化啦。我阿媽對呢對建築情有獨鍾。我哋啱先睇完後巷嘅別墅啦，我阿媽一直都想要，叫我買，黐線。我哋上到嚟啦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景色幾靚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馬德里皇宮嘅花園。我哋終於入嚟馬德里皇宮啦！佢係好嚴格咯，買咗2點鐘嘅飛啦，就最多提前半個鐘咯。可以用靚到黐線嘅形容。跟住我哋出咗嚟啦。嘅皇宮。睇完啦，係好唔捨得咁樣離開。
覺得好震撼啊！覺得一嚟西班牙一定要嚟睇一次。我媽熱氣啊，食少少湯嘅嘢，啲冷菜。好啦，我哋食完飯，最後我哋行下公園。好似童話世界咁啊！好斜啊！呢條路。係咪遊行啊？咁都俾我哋撞到喎！有反應啊！靚㗎！好咩？呢啲啊，睇呢啲啊，感受人哋嘅文化咯。
咗自己變成咁高。攞到啊！啊，这个那个这个。